呢度係韓國首爾嘅夜晚，咁然後我依家散步，係啦，就係一路散步一路行出去啦。咁然後大家見到其實咧，係啦，其實依家我用緊手機影嘅咁樣啦，咁就可能啲差啦，會有啲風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呢度係啦，就酒店對出嗰條路啦。咁其實大家見到七仔仲開緊啦，韓國七仔啦，跟住喺呢度出邊大路啦咁樣，然後就見到隻野貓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咁我覺得幾得意喎，咁樣就想提早開機影一影佢啊嘛。跟住點知咧？跟住我開機咧，跟住然後我影到咧，跟住隻貓嘅眼睛嗰個顏色咧係紅紅地色咁樣咯。跟住係，我即刻我即刻熄咗機，我即刻我唔影啦咁樣，係啦，即刻唔影啦。咁然後依家係通諗有人瞓咗啦，係啦，通行嘅有人瞓咗啦。咁然後我自己出嚟嘅，咁當然其實我已經同佢講咗，我自己出嚟嘅啦。佢瞓咗係啊。咁所以依家喺度可以喺度拍片俾大家睇啦，係啦。你可以睇到通諗呢個被拉到好瘦長嘅影啦。咁然後咧，嗱，可以同大家講韓國呢度咧係非常之涼爽，係啦。人跑緊步，OK，我繼續講咯。韓國呢度咧，好涼爽嘅，咁然後又唔係超凍嘅，至少比香港凍好多咯。感覺上依家韓國嘅天氣似係大家見到，其實凌晨呢個天都仲係，其實都唔係好黑嘅，跟住就係咯。跟住大家見到出面啲樓啦咁。依家行緊出去就係做咩咧？就係食宵夜啦，梗係食宵夜啦咁。俾大家睇就係通諗散步，係啦。韓國呢邊係去到夜晚都仲係燈火通明咯，然後係啦，嗰啲好多鋪頭仲開緊咁樣啦，又唔似香港咯。基本上香港咧，9點之後咧乜都冇晒啦，係啊。之前我哋嘅特首話搞乜夜繽紛，都唔知搞去邊啦。OK 係啦，係咁樣。大家見到其實依家韓國嗰邊嘅時間係好似係差唔多凌晨2點啦。我應該呢個時間差唔多2點啦。然後大家見到仲係咁，然後好彩夜晚冇咩人，我先敢影啦。如果唔係啲人當我黐線，咁影完拎住部手機影咁樣黐孖筋嘅黐線，係啦就係咁樣咯。然後行咗出嚟啦，但係俾大家睇下韓國嘅咁樣啦，冇影到人類，其實真係好靚嘅。嗱咁，然後真係大家見到好多鋪頭，又唔係好多嘅，但係嗱有啲閂咗啦，中間呢間唔知咩嚟，好似食我睇唔明韓文，係啦，跟住有啲未閂啦，有啲已經閂，呢啲仲未閂㗎咁樣。咁其實我仲未行到，不過我繼續行住先啦咁樣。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點解我要影呢啲？但係我又唔敢有人嘅時候講嘢咧，好奇怪。Handle 啊，係啦，就咁樣咯。好。仲未行到，其實仲未行出去咁樣。跟住而家要行去地鐵站咯，然後跟住就搭2個站去食嘢咁樣，係啦。我可能後期調一調個色佢啦，幾得意嘅咁樣拍係啦。嗱，首先通諗係第一次嚟韓國啦，係啦，咁然後就算我以前去日本咁樣咧，都未試過咁樣去拍嘅。當然都試過夜晚係啊，即係行落街咁樣，但係都未試過去咁樣拍嘅咁樣咯。咁啊之後有機會去日本，可能再影下日本嘅散步嘅，俾大家睇下啦咁啊。係啦，但係見到仲開緊，好靚，其實呢度韓國啲建築其實好靚。咁呢度可
可能之後再 Twitter 開鋪同大家講下咧。呢個通諗同埋有人嘅旅行觀察日記咁樣。 今次分享到呢度啦，大家見到出邊就係大街咯。咁然後大家見到隻貓好得意，好得意嘅隻貓。然後勁多呢個便利店啦咁啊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呢間都係便利店嚟嘅，我記得都係便利店啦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咁咯。咁啊，大家刪咗集啦已經，祝我韓國玩得開心啦〜